我哋有奶茶王子。哦。杯喺呢度攞啊！我覺得 pretty good。奶茶機。用呢杯啊？用玻璃杯，斟半杯好啦嚇，因為咧，喂，而家眨下眼已經得出嚟㗎，唔係撳晒㗎喎，你撳到聽明㗎喎，睇住咯。OK，冇人。我仲有多輪，我其餘咗4輪，呢部機咧係18杯嘅。你呢個買？唔係啦。咁少好開心嘅。唔係嗰個用係擺得耐咗咧，因為佢 air。你啲茶喺邊度？係咩話 ？air 咗。呢個 air 咗。即係要即刻要飲，盡快飲咗佢。即係唔可以再用嘅，即係。佢會 air 咗，我唔知會點啊！你要問佢。即係 age 咗嘅 beef 咁樣嘅 steak。香港帶過嚟我哋嚇，我哋直接同捷永攞，但係我唔係成日翻去嘛。係啦，咁我好麻煩啦，因為我老公係朝早出呢啲嘅。哦。係啊。啱奶茶王子。14蚊一部。哇！我真係唔敢整啦。4個 liter。哇！4 lit 嘅有排飲喎。嗰啲香記，即係唔係就咁嗰啲茶膽一包包嘅，呢啲係佢特別 mix。即係唔係我哋平時買嗰啲嚟嘅。係 mix 去貨機去用。咁所以佢有啲。呢一包咁樣叫做 air 咗咧，因為咁你入咗喺呢啲袋度，佢唔係喺一個唔係真空，但係又即係呢啲位好容易有空氣入到去。佢原本一開其實係個真空嘅狀態，一開就好大包。唔係應該咁講啦，即係呢啲 packaging 最好係真空。如果你呢啲都唔係已經有空氣喺裏邊咧，佢嗰個好似 expiry day 咁咧就會短咯。即係都好過 expose 喺個空氣度咁樣樣。咁樣擺一個禮拜，佢喺包度唔會有。咁會即係會走香嘅。會走香味。因為你就算擺喺度咧，你擺間房，你閂咗房門，第2日呢間房都有一陣。真係奶茶。你頭先有幾多嘅？好似好熟咁。紅酒 air 咗之後咧，咁就有冇人飲嘅時候要點樣飲啊？即係條脷要掂到先。係啦，喺口度攞。指甲啊！好啊。我攞過，你要唔要？我寫幫你啊。唔係啊 ，Alfred 要睇下邊個面同埋底啊。係啦，頭先衰咗啲。着錯咗絲襪啦，着咗個底先。絲襪變咗着。今次啱啦，今次失係啦，今次係啱嘅。可以擺入洗碗機嘅。係啊。你放。但係佢洗碗機係咪要等啊？裏邊冇嘢㗎。係啊。呢啲 video 都好好啊，俾翻阿健。係啊，即係多謝。其實好少啫，我而家。喂，啱啦，確定。閃嗱，係咪到噴淋鐘？係啊，噴淋鐘。噴，咁點解會好味啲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佢嗰個技術就係咧，將嗰啲 steam 即係蒸氣噴落啲奶茶度，跟住再揾滾水淋落啲奶茶魚度，跟住停。咁呢個噴淋停呢個 cycle 重複30次度喺部機度。係，咁你個人係做唔到㗎嘛？哇！我想開呢個啊！咁可能 mimic 到咧就似奶茶嗰個，可能嗰個動作啦。哦，你抌咗咪得咯？犀利！咁所以你想點嘅就係個價值就喺呢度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價值。慳翻啲位啫。應該入頭嚟喎。係嘛？唔使繼續啊！你未完㗎嘛係嘛？啱我想試下呢一水嘅味，睇下有冇好唔同先。正。正啊！而家呢輪睇。96度，時間116、155，製泡煮中，已經轉成咗保溫鐘啦。96度溫度，保溫7分鐘，4個 liter。叫我帶頭嚟嘅，頭先佢話。